玩未啊？嗱呢個狀態就玩未，阿媽要仆街咯，話你喺加拿大食雪食得多係咁賴屎黐線。係咩食刨冰啊嘛？哇！我話如果你屙得夠快，你屙屎嗰陣咪屙啲冰屎出嚟咯。屙得夠慢係嘛？屙得夠快，你太慢，你咪變咗水咯，咪變斯諾冰咁撚樣唔得㗎。你俾時間結冰先啊！屙咁快唔得㗎，屙慢啲。咁要戒開包冰種，一路食一路要連埋啲冰一齊食，咩戒咁會凝固啲喎。咩叫乜冰種啊？好凍咩？好凍㗎嗰邊。啊，咁唔食冰種，咁你可以吞啲魚膠粉咯。一條做咩冰種啫？你冇見啲加拿大人喺雪地嗰度落啲楓糖漿去整雪條嘅咩？佢就咁屙劈屎喺雪地度咪得咯？咁佢落到個胃度會暖㗎嘛？黐線！你食咗個肚都唔用啊？咁你買我咪話食啲魚膠粉咯。你要買大陸雪條先得喎，你買落多位都唔用。嗰啲真係發泡膠嚟嘅。啲科技與狠活啊！你要食啲。啊玩未啊？先聽我教你哋教點樣去整雪條啊！嗱個靚靚碗啊，就喺個雪地度啊，不少少雪啊，大概100g 左右啦。攞個絲顏啊，我啲絲落去。一路搞到差唔多起漿就差唔多啦。玩未啊？嗱呢個狀態就玩未啦。